我幫你扶轉啦，你放手啦，你放手。我唔使，唔使嘅，我係頂住，你唔使咁辛苦嘅，我就咁頂，一人頂住一隻手啊嘛。我幫你啦。OK， 畫佢有啲污糟。大家歡迎收睇要啲深交 studio， 啱啱有少少失誤嘅地方啦，sorry。今日拍4日一人一邊啊！你話今日唔係太多人拍，都淨係得我拍。得唔得？放手啦。我驚你遲。唔會啦，呢次唔記得啦。呢個我都係頂埋啦。青衣碼頭有冇車可以轉藍天水圍㗎？冇啊。冇啊！要喺半路轉車去大欖隧道。翻咗3門腳亂咁樣我哋。我感受到個車門開，一踩喺呢邊，係咪因為係轎車？佢呢個手勢好似 MMC 咁樣。我平時都唔交長啦，所以嗌唔到去嗰度。係啊，等我攞住啦。唔使，驚你危險。佢呢度太高，其實要疊層紙巾。如果你隻衫唔得嘅話，可以幫下手。
解唔見啊？係啊，好老嘅。啊？我已經後緊尾。哦，就知道。Jadi benar-benar pihak tahu tu. Kau tin vào mà cái là hay có vậy mà. 條牌好似有啲問題。咩有問題啊？條牌好似有啲問題。有咩問題？響啊？係啊，哦，我 feel 到。即我即係有啲震㗎啦。我幫下手。唔使啦。實啲嘅。因為我發現我撳住佢，佢會好啲咯。有碌到街市。我都唔會拍下層字幕嘅。ASC 我都唔會拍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佢要下層一定。下層好得嘅。我唔中意下層嘛，因為下層要拍下層嘅話，我就大路啊！我唔會拍下層嘅。因為佢下層有啲煩，要工具，我只攞住。又係部蛋啦，4M。係啊，好多蛋。今日唔知點解特別多蛋。因為假期啊。AVB 嗰陣時真係，真係即刻見到報啊！我仲以為4M 有好多鐵甲，點知冇喎。數陣。我都未搭過呢部。未搭過呢部做乜？未搭過呢部車。長安啊，應該就快到。係啊，到青衣㗎啦，嗰陣。
長安應該好快到去到長安。上次搭 AVB 都係去到長安落車，係啊，所以應該都好近。或者過海去中環同銅灣就更方便啦。俾個 tips 大家，黃昏5點到6點去港島方向都係九巴嘅班次，配月票就更計較啦。啱我整嗰陣時係因為想洗腦嗰啲觀眾，想洗腦觀眾嘅。你講你啊？係啊。或者可以瘋狂播，整到開始晒。係啊，開始晒，都係遮一遮。你唔使遮，你一隻手。有少少咩咁樣，咁樣。好。呢度都係呢度德士古道迴旋處。嗰度係灣景花園前，唔係灣景花園。我突然唔記得咗隔離嗰度個好似係個車企咪拍過嘅商場。係啊，可以叫海濱花園。哦，係海濱花園，荒廢嘅商場。謝多謝啊！應該會控制好啊！呢度真係好似268X 有一段好晒嗰段咁樣。而家就快到青衣，過個海就到。去到青衣城就係啊，而家係青衣嘅範圍。去到青衣城就應該係去青衣市中心嗰度。我一直拍片咧，用嗰個0.5X 啊，我媽唔睇眼鏡。我媽啱啱架車陣未真係咪唔記睇得清楚。哦，好攰啊！攰你唔好放手啦我自己想下，我準備自己做翻啲嘢㗎。我自己話要自己做翻啲嘢。唔緊要㗎啦。因為係我自己提議嘅。我原本諗住拍4EM，而家因為諗住39M 有 scanner，然後咧就其實諗住荃灣西站等佢 scanner 啦。點知咁快就喺呢度見到。
初中 AVB 嘅終點，一翻到嚟 AVB 嘅終點，我搭 AVB 嘅終點翻到嚟，我就唔記得咗好似，我唔記得咗有咩路線，青衣碼頭，跟住呢個方向係青衣碼頭。49X， 哇，好叻喎！知道啊，呢個長岸有個站長室，觀眾應該睇唔到，因為太細部嘢。放大應該睇到觀眾。哇！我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各位觀眾，因為樓下有個人喺大嗌，所以影響咗你哋嘅觀看。我仲喺度笑，觀眾哋聲音污染嘈住搞到睇唔到片，我仲喺度笑。嗌啲乜鬼嘢？49X 可以去廣園係咪啊？係啊，去廣園沙田嗰啲地方。我哋喺呢度打燈最厲害。隔離嗰個咩44，係咁喺度閃，都唔知係咪九巴報應好，因為上次影嗰架叫啲尋找276A 咧，好犀利嘅，佢影到。哇！咁真個牌。我見到對上面嗰架 A P 嘅搖個大盤好特別喎，不過觀眾睇唔到，睇到我先睇到，真係有啲奇怪，唔緊要啦，我哋轉入青衣站嘅，因為急剎。哦，運急處嘅驗車中心就係佢哋就係青衣。係有嗰度。應該都唔曬㗎。我發現咧。呢個應該係我同你喺聽日最多計嘅人小行機，前面幾部我驚俾人公開，我驚俾人公審，所以我淨係揀個4457，前面有架4457私家車嚟嘅，咁鬼住。有冇一種可能係個司機？然之後啲觀眾就會話：有冇一種可能係個司機揸得慢？係揸得慢。觀眾見到隊，見到個站牌 A32同 MA32。機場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，觀眾一定係想問，係咪想宣傳龍運好犀利？我而家青衣上場啦。商場
村商場有咩好啊？有咩咁特別要特別講喺商場？知喎，各位觀眾，講緊書。師兄可能有少少暴躁。要經過長康村，我哋就要10點喎，咁嘻嘻哈哈。因為係個 YouTuber 掛咗嘅地方，所以經過長康村嘅話就冇咁開心。然後我仲喺度笑。呢度係咩啊？你都唔知。咩村喎？呢度其實我唔記得咗。青衣村啊。青衣村啊，係長康村。講青衣街市。我其實冇享受過呢張凳，因為我淨係喺度固定住。所以我就冇享受過張凳嘅其實。我覺得淨係我條腰彎咗。放假啦，冇錯。係真係。頂咗上去再整翻，就跌翻落嚟，所以我咁樣整係冇用噶。我終於明點解嗰個城巴司機要咁樣做啊！因為可能佢咁樣係會跌落嚟，所以佢要咁做。碼頭總站要快。所以佢要咁樣。唔出奇啊！已經拍咗22分鐘。係啊。估唔到我哋一齊定咗22分鐘，係咪23個角度？各位觀眾應該都聽唔到廣播，因為淨係聽到對話，淨係聽到對話，冇聽到廣播，都俾聲音覆蓋。應該都聽到少少嘅。較大啲聲咪都聽到。好彩有咁定住。唉，真係。雞肉啊！你陣嘢收翻埋。燒埋啲入去咯。碼頭喎。係咪填海咗㗎個青衣碼頭其實？都未嚟過，要 Google 下先知。我覺得已經填海咗。你真係見到49X 喎！我哋入去49X 個坑位度，呢度仲有44去韓國度，就入嚟。俾大家睇下個座位先。影下個牌，司機可唔可以俾我影個牌？個司機肯唔肯？佢應該唔肯。